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設計師聽，今日帶大家嚟睇一睇江門呢個碧海銀湖嘅設計方案嘅。呢個別墅咧係一個1400尺嘅兩層別墅，咁我哋做嘅設計方案係就面積係去到4000尺嘅，咁我哋呢度總造價大概就係130萬就可以全按陸地嘅。咁我哋入嚟睇一睇咧，呢個就係我哋嘅一個入戶花園。入戶花園我哋做咗好多嘅呢個綠植造景啦。同埋呢個流水壁嘅。入到嚟呢個位置咧，我哋設計咗呢個一個休閒區。呢個休閒區域其實係非常之好用嘅，即係好適合一家大細咧，或者係同親朋戚友喺度咧，做啲燒烤啊嘅活動啊咁樣嘅。咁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做咗一個長輩房。因為其實考慮到咧，而家好多比如老人家上咗年紀咧，佢上落樓梯係唔係咁方便，所以我哋喺呢個位置我哋做咗一個長輩房嘅設計啦，都係會有套間嘅，非常之實用。休息區我哋都係做咗一個高低級嘅設計嘅，咁係有呢個綠植造景啦，同埋呢啲比較簡單嘅背景牆啦。OK， 我哋入嚟大廳睇一睇。OK， 我哋嚟到呢個大廳位置，我哋睇一睇。大廳呢個位置咧，我哋將呢個廚房做咗一個開放式廚房。開放式廚房我哋做咗呢個中島台，做到一個等於一個餐廳嘅位置啦，將餐廳同埋廚房融合埋一齊嘅。咁大廳呢個位置我哋放咗呢台呢個 sofa 嘅。呢度我要講一講，非常之好。呢個位置就係一個落地嘅大玻璃。採光非常之好，仲可以睇睇出邊一個湖景啦。OK， 我哋去到呢個位置就係一個偏廳位。偏廳位我哋改造咗一個茶台嘅休閒區域，後邊做咗一個收納嘅一個層架櫃啦，茶台嘅位置啦。咁成個空間感就非常之大㗎啦，咁樣。呢度出去咧就係一個非常正呢個位置。呢個位置就係一個等於一個後花園嘅一個設計嘅方案。咁呢個位置我哋就係做咗一個溫泉嘅池啦。跟住喺呢個位置落去。好似一個小碼頭咁嘅設計，跟住又可以望晒成個湖嘅景色。OK， 我哋上到2樓，我哋2樓呢個空間係做咗2個房間嘅設計。我哋先睇一睇呢個兒童房嘅套間。呢個位置我哋都係做咗一個大嘅綠地玻璃啦，都係對住湖景啦。跟住床呢個位置我哋都係做咗好多原木式嘅嘅牆板啦，加埋呢個大紋嘅塗料嘅設計嘅。仲有呢個開放式嘅收納櫃、連衣櫃。OK， 我哋睇一睇主人房位置。我入到嚟主人房啊，呢個佈局我覺得係非常之特別嘅。而家我哋將呢個位置全部做晒大嘅收納衣櫃，其實呢個係一個開放式嘅，等於係一個衣帽間咯。跟住我哋將呢個梳妝台設計到喺呢個床嘅背後面啦，都係用咗好多原木式嘅元素喺裏邊嘅。咁我哋床咧係對住呢個綠地玻璃嘅大玻璃嘅窗，都係對住湖景嘅。我哋洗手間位置嘅動線，我哋又留咗2個門口。呢個動線係可以方便，無論喺衣帽間嗰度又可以入嚟，房間又可以入嚟嘅。咁呢個動線，我覺得都係比較實用咯。我哋出到2樓陽台呢個位置，我哋去呢邊睇一睇。呢個位置我哋做咗一個 L 型嘅橋嘅。本來佢個交樓嗰個係好似呢度咁樣嘅。所以呢一條橋係我哋後邊加建出嚟嘅，因為我哋想利用埋外邊嗰個長輩房上面嗰個
封頂個空間啊，所以我哋做咗一條 L 型嘅橋，可以直接連接到呢個休閒區，呢個戶外休閒區。咁我哋呢個休閒區，我哋做咗一啲落席嘅嘅造景啦，同埋啲梳化嘅。咁我哋利用埋呢個空間啦，咁樣就會實用好多。所有碧海人每個業主注意啦，如果你想用130萬可以做到呢個4000尺嘅設計效果，請聯繫我。